就係呢一盒啊，咁佢梗係咩嚟咧？呢一盒嘅 Cyberpunk fans 咧就一定唔可以錯過噶啦，冇錯啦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Cyberpunk 5週年嘅特別版啊！咁裡面究竟係咩咧？咁啊一見到啦，就係呢個方版嘅 logo咧，就即刻心諗心知不妙啦！咁呢個究竟係咩嚟咧？好啦，我哋即刻開嚟睇下先。好啦，今次呢一盒咧就算係呢個嘅5週年 Collector Set 啊！咁啊，頭先已經講過啦，係有方版嘅。咁你會見到呢一個啦，就係聖物啦，就係呢一支嘅聖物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Johnny Silverhand 咧，將個意識就混咗喺魚裏面嘅。咪就係呢一支啦。咁啊，裏面咧係有強力銀手，咁就係呢一支啦。入面就係混住咗銀手強尼嘅呢一個嘅意識喺裏面啊，亦都係啊導致到阿 V 進入咗人生嘅另一個高峰嘅契機。咁呢一支咧純粹係一個擺設嚟嘅，咁咧暫時咧都冇乜話可以有其他嘅功能啊。咁突然間咧就可以繼續睇呢一個擺設先啦。咁啊就咁睇咧，呢一個擺設都已經係做得唔錯啦。咁跟住啊，除咗擺設之外咧，另外有3張嘅塔羅牌啊，咁啊分別係佢係同遊戲入面嘅塔羅牌嘅圖案係一樣啊，只不過咧就係呢一個嘅就係佢係 random 出俾你嘅。咁啊你見到呢一張啦，咁啊有埋個名喺度啦，對 Empire 啦，咁啊呢一張就係第一張啦，跟住第二張啦就係呢一張 String。咁啊，呢個亦都係 Cyberpunk 嘅一啲嘅塔羅牌啊，咁啊 The World 呢一個，咁啊呢3張啦。咁我寧願咧佢真係正式出一套啊，即係 Misty 用個塔羅牌咧，咁就會非常之開心，一定買，一出一定買。好啦，再嚟跟住就有呢一個啦，方版嘅一個襟章啊，呢一個方版嘅襟章。再嚟就係呢一個啦，跟住仲有呢一支嘅係 USB 啊，呢個 USB，亦都係啦，有方版嘅名喺度啦。咁呢個 USB 咧，等陣間就可以試下佢用唔用得㗎。咁最後啦，就係有呢一個座啦。呢一個座嚟做咩咧？就係等陣間大家就會知道啦。好啦，見到啦，好啦，咁見到啦，插咗之後咧，呢支咧就係會發光嘅啦。呢一個擺設就係可以非常之有型，咁就係呢一個聖物啦。咁咧就係。好啦，今日就好快睇完呢一 set 嘅5週年特別版啦。咁咧價錢方面啦，咁大概1300至1400蚊港幣入手啦。咁貴唔貴咧？就我覺得價錢咧就係可能又進取咗少少嘅，但係咧如果係粉絲嘅話咧，有愛嘅話咧，咁就一啲都唔貴。呢一個係非常之值得收藏，尤其是有銀手強尼嗰一個聖物，呢一支都已經係值回票價啦，就一定要收藏啦。咁但係咧，唯一個盒咧就係冇辦法可以整到嗰個Jack 嗰個，冇辦法可以整到嗰個。咁唯一呢個公事包啦，就冇辦法做到好似Jackie 嗰陣時攞嗰個聖物嗰個嘅手提篋咁大啦。咁呢一個咧
就做咗一個比較細嘅呢一個嘅鐵盒仔。不過呢個鐵盒仔都好靚，完全係好嘥花噴啊！對你嘅感覺。好啦，咁今日就講呢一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介紹呢一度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次睇下有冇機會再其他見啦。咁啊，呢個頻道咧主要都係講 Cyberpunk 嘅嘢比較多啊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